Hello，大家好。而家我教你哋點樣，當你哋已經開咗盡量 entry 或者係 receipt payment，你哋要點樣做 customer 嘅 knock off 嚟 knock off 咗佢。打個比喻講，而家我有一個 sales invoice，sales invoice 一個客仔為 Excel 神體為客，然之後unit price 係500蚊，之後你哋就要走去盡量攞嚟咗，盡量 entry，你哋開一個 GR entry，咁我呢邊係已經入咗㗎啦，盡量 entry。之後咧，你哋就可以走去 customer knock off。customer knock off 呢邊，你哋就首先揀一揀先 payment form 同埋 payment 度。如果係上一個月嘅，你哋可以揀係上一個月，亦都可以係呢一個月都得。然之後咧，你哋揀咗 customer，sorry 唔係個。Okay，然之後你哋其他嘅就唔使咁，你哋自己撳完佢，咁佢就會出現上邊嘅就係 JV，同埋下邊嘅咧就係 frustration。小線位係做嚟做 knock off 嘅，咁你再用呢邊嚟做 knock off。你跌咗呢個 match 喺 frustration 下邊呢度，你跌咗之後你就走喺上邊撳 yes save，咁佢就會幫你 match 咗呢張小線位同頭先嗰張嘅 JV。如果我抄翻佢出嚟，你可以按啲 show outstanding，佢就會走出嚟嗰啲全部，包括嗰啲跌咗嘅，佢都會走出嚟。然之後你就可以見到喺邊啦。除咗盡量 entry 之外，customer 嘅 receipt payment 都可以喺呢度做 customer knock off 嘅。你哋可以喺呢個receipt payment，你哋呢度撳 match 都得，或者你哋走去 customer knock off 呢度做亦都得，佢會出現喺上高呢邊嘅。呢個就係用 customer knock off 嚟做 knock off 嘅情況。唔該。